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嚟到深圳平安中心裏邊一間蟹道。咁睇返店鋪出邊嘅位置，出邊就好多蟹啦，見到。咁個位置都幾大嘅。咁個地址我就影畀大家睇下，就位於深圳平安金融中心北座5樓。咁如果搭地鐵就喺購物公園站落車。咁呢度呢都係蟹道嚟嘅，不過係另一個位置，啱啱喺正斜對面，即係兩邊鋪都係佢哋嘅。視乎返當時嘅情況，睇下去邊度用餐。咁店員就帶我哋入咗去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雖然2個人，但係好彩可以坐到咁寬敞嘅位置。其實可以坐到4個人嘅。咁我哋今日就嗌咗一個680蚊嘅2人餐，就有11道菜嘅。咁之後店員就拎咗隻松葉蟹畀我哋啦，就係將呢隻松葉蟹煮成呢11道菜。咁首先嚟咗第一道菜就係沙律先啦，蟹嘅沙律。咁睇返啲餐具都好精美，全部都有印有蟹嘅 logo。咁呢道菜就係蟹嘅刺身，出嚟個氣場都好犀利，好有儀式感。咁呢個巨峰提子，咁呢個蟹棒啦，海膽壽司，蟹殼蒸蛋。個蟹殼蒸蛋拎出嚟嗰下都幾有驚喜。蔬菜盤啦，咁有啲店員拆咗出嚟嘅蟹肉啦，呢個係蘿蔔蓉。咁另外呢個係松葉蟹腿灣西泡菜，有啲酸酸辣辣嘅，啲味就唔係太啱，但係佢啲蟹肉都幾多。咁另外每一個餐呢都會配上一碗白飯同埋啲配菜，店員就會將呢個白飯倒落呢個鍋度煮，之後佢就會加上旁邊嘅配菜喺裏邊嘅。個人認為就唔想煮得太結啦，佢就會問你稀啲定濃啲。咁呢個係甜品，薑菊冰淇淋，好大好濃郁嘅薑味。咁最後呢，因為有朋友生日啦，咁所以就送咗呢隻蟹仔煲做我哋生日禮物啦，送畀我哋。咁係有啲驚喜嘅。其實如果送隻真蟹會好啲咯，因為呢隻蟹唔知要好定唔要好呢，拎住佢抱住佢。今集同大家分享到此。